大家知唔知道咧？一個咧冇經過特別訓練嘅心咧，到底一日會生出幾多個負面嘅念頭咧？答案竟然係有幾千個。因為點解咁多負面念頭啊？生活咧本身就不如人意噶啦，歌都有得你唱啦。人生不得意是十常八九啊嘛。當你咧唔如意嘅時候會點啊？會歸咎別人、怨恨啦、憤怒啦、懷疑人生，甚至係厭世，一堆嘅負面想法跑一輪。跑完一輪之後，痛苦有冇走到啊？冇走到啊，依然都要面對個問題。又或者當我哋遇到一條 PK 一個衰人啊，佢唔知感恩，好冇禮貌，中意貶損別人嘅，句句窒住晒嘅。正常人咧，一係就當面鬧鬼佢，一係就背後數落去，一係就揾人揼實佢啦。但我想話俾大家知咧，喺西藏咧，當一啲修行人見到啲咁樣嘅人時候咧，佢哋心入邊咧係咁諗啊。佢話：我又遇到如意嘅珍寶啦！佢哋咧最中意呢啲盲毛啊、呢啲盲餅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啲人咧先可以提升我哋嘅修為啊嘛。喂，試諗下，如果我哋生活上面咧身邊全部都係好人，都係善良嘅人嘅時間，突然間走出件奇葩嘅話，我哋好難知道點樣應對喎。嗱咁，但係咧，如果大家身邊嘅都係一堆人渣，咁我哋咧又好幸運地冇跟佢墮落嘅話，佢哋咧自然成為咗我哋嘅反面教材啦。我當然唔希望自己變成佢啦，咪反方向咁去操作咯。同埋呢個人咧極為討人厭，但係你偏偏咧就做到唔討厭佢嘅話咧，你嘅修為提升咗唔少噶。呢啲叫做咩？叫做逆增上緣。咁作者咧想我哋明白啦，蘋果就係蘋果，我哋冇得逼佢變香蕉嘅。與其改變別人，倒不如改變自己嘅內心嘅感知能力，咁啊自然咧可以喺屎堆入邊咧都可以揾到一絲嘅樂趣。咁大家咧可能會覺得喂，呢樣嘢真係好難咯，邊有咁容易啊？嗰啲真係人渣中嘅渣仔嚟，我見呢個真係好嬲嘅喎。咁洛桑醫師咧就教我哋咧最好嘅方法就唔接招咯。既然咧冇辦法處理佢嘅話，就避開佢啦。將能量咧去聚焦翻同啲賢人智者去相處啦，就唔好同呢個厄運糾纏啦。